我哋攞晒啊，快得啦！俾叔叔兩粒先。暫時搞佢嚟喎你係嘛？爭啲係嘛？成咗誒，好似叻㗎你慢慢熟先得。未啊？又嚟啦！係啦，搞笑。係往後走，搞佢哋。好可愛啊！接翻波先係啦，落嚟接波，張庭宇都落嚟接波，係張庭宇留心，起直咗之後，開始動作就直接開始要做乜好跳舞咁樣，快學腳打開掉得唔得？投咗啦咩？投咗一個波，係一個波。係咯，可以。開塔，耶！慢慢掉啲。你食。準備好啦，準備好咧，就往前拍，掉咗有人啊！係啦，好啲，好啲，係啦。好嘅。好嘅，繼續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唔關事㗎，唔關事㗎，接咗都可以投，接唔到都可以投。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我拉加。你過啦！加油，琪琪！做咩？好得意嘅。加油！對上冇人，由頭嚟過，冇問題，做得好好啊！今日係啊，係啊。要拍佢啦。因為其實佢個其實偷嘅時候跑，你接到佢都可以跑嘅，係啦。或者佢而家係蝦你，係啦，對方係蝦你，準啦，加油！佢前頭走個波都冇喺嗰度，做好自己。等陣先，乖下。後邊，係啦。全好嘅。琪琪啊，琪琪接得好㗎，但係如果傳得唔好都唔得㗎，知唔知道？加油，做得好啊，加油啊！加油好！打出嚟咁點啊？放鬆，深呼吸一啖，繼續開始啦！打開放膽掉，追埋佢嘅。執翻先啦，執翻先，走啦！係啦，陣間投完球之後，若果漏咗波，要埋嚟補位。仲有第二樣嘢，球波動作冇放慢，打開直接就整快速嘅，得唔得？幾好嘢，係啦，算好啊 ，OK。踩啦，上啦！你搞乜嘢？好，投手放低個波，投手入嚟，對住呢個嚟。係啊。玻璃台波嚟嘅。到啦，文呢啊。阿凡準備。仲有幾耐㗎？8分鐘。8分鐘。OK。你哋可以出嚟望手未啊？手嚟嗰個先。你做啲咩喺度？不過人哋點樣改翻嚟咧？就做咗25個開始，係啦。上個路你冇問過位置啊？嗰陣都要學習下，如果接得好咗，都要接收嘅。我非常想馬上咦換咗又係換咗頭手，你頭先40個打成咗，加油！頭手出咗嚟，63出咗嚟，即係變咗做係啦，因為
頭手一號大家實轉咗頭手，係42號佢1，係啦，跟住原本63歐元出嚟，本嚟18號18本嚟18原本係4063號，我下個會攞翻去啊！淨係回頭。係啊，唔會嘅。OK。係啊，佢未嗌過，咁咪俾佢試下啦。再一齊啦，好啊Oh, Tian, good try。喂，望清楚喎！呢個佢冇啊，你係唔得㗎，呢個人。咩叫望清楚？佢知啊。跟咗落嚟嘅時候做嗰個工。未調查。係啊，我都諗緊頭先。加油，文希！叻仔，加油！係 OK。係啊，你掟咗波啦，波嚟啊打！總共有幾多個㗎？係。誒，你點解喺呢度嘅？你可以喺呢度，你翻去。都係呢邊啊！坐低人傾傾咗咩？係啦。請買先，我買咁買。係好遠啊，啱啊，打叻仔係啦。但係你有冇做 low end 啊？好啦，攞頂帽啦。係 low end 去咗邊啊你？我覺得真係食咗啊！攞翻佢頂帽過嚟先。Good eyes 係啦，係叻仔，冇錯啊，叻到未開係啦，但係咧你又係漏咗喎，TB 又唔做 low end 又唔做，我嬲你啊！咁咩？繼續做啦，low end 咧係 Good eyes 係啦，幾多個話球俾你啦？加3個啫，加3個啫。聽人加油！少啊，放鬆啲。係啦，low end。咁低拍保身嘅喺呢邊，係快啲跑翻，係佢踩咗上去先，係揾人執過，攞啲人過嚟，有爆你啦！俾個頭盔我哋，係好過去，係得跟住啱。點樣啊？加油啊，真㗎！揸好，要用力揸住嘅係啦，企呢度，係啦，企呢度，揸好喎，揸短少少啦，揸短少少啦，係咯，幾多啱轉速度嗰啲做好得，我有距離嘅，唔係淨係高兩得啊！哇，好有型，加油啊！喂，跑對，踩實，睇球望住佢，係啦，有波飛過嚟喎，準備啊！係，係，冇問題。望住嚟啊！望前面啊！唔望媽咪啊！唔好望媽咪，望對手，望住前面。個波嚟啦！
望住佢會掉波俾你打，準備咯喎你。冇事 ，yes， 係。專心啲望，唔望媽咪啊！專心望住呢度，專心呢度，後手嗰度，睇住個波，睇住個波。係啊，係。集中精神望住呢度，專心嘅Saka，係啊，專心望住嘅，揸實支棒。記住望住揸實支棒，唔要單手，兩隻手揸實。好，等低，擺低支棒上去啦，上去係啦，上去。關起流，幾好。係分步幾好，分步唔多。係啊，做頂住領頭啊！Yes 定係 no 啊？最後尾先決定。1年3年。我掟。唔係最靚都唔使打，下一棒準備啦，準備呢邊，華仔準備啦，係啊，走咗啦你，呢個高盤唔係最靚都唔使打，咁低會唔會最靚啊？冇咪可能係壞球嚟，你咪上到波係嘛？而家前咗球，因為佢買教訓得唔得啊？記住，入嚟我先嚟，呢度先至要，呢度先至要。唔係啊，好㗎，天啊！要眼睛盯好波，由頭到尾可以離開，睇得好清楚嘅要。OK。波步之前你個 swing 咁如果係咁就 out 咗啦。華仔做得好啊，再休息半。而家呢台係21係咪啊？21、有冇撈嘅？個位夠鐘啊！壞球我哋可以打㗎嘛，係咪？但係 low end 係咪都要做咗先？係啦，冇錯我哋。睇下點樣？OK，快！華仔啊，有少少問題。呢度應該係望住個波啦。關你咩事啊？仲有一次，加油！望住添唔添啊喂？大啲。掟好嗰兩個，哎呀，咁遠，得唔得啊？啊！中嗰個係中嗰個係啊，我哋4波兩個波兩 swing， 兩波兩 swing。有 two 嘛？係啱係。個人都有。我記錯。華仔翻嚟！華仔！邊人投波啊？第一個嚟解。swing， 跟住係冇送咗 PPP。
或者企埋半步，盯好波，盯好波。係good啦，冇問題啊。係25球，78號做球手，頭先40幾個人，42號即係25。你望住啦，唔好快講嘢住，你要觀察78號，觀察完先講。42號就出咗嚟，係啦。咩啊？俾佢回旋，你而家講咪得咯？咩事？唔記得咗啦？記得就再嚟啦，係啦。乜嘢啊？我唔理個好朋友話熱身啫嘛。我係兩個出局係兩個出局。同埋18號另外一個出咗嚟冇。兩棍我哋就要跑㗎。呢個 SPBSS 你4局啊，因為有咩？25球。哇！前邊打。冇玩仔啊！皮帶位啊，皮帶位。呢步。手加油！前放鬆啲，加油！加油！Nice pitch！前放鬆啲，放鬆啲啊，錢！後面。走，錢，放鬆啲。張庭宇，好成埋，放鬆，好攬仔嘅，放膽打，試下打，企埋邊步。好嘅。庭宇企埋少少，支棒唔夠長啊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啊，準備啦喎。好，BKS。完咗啦嘛？係。手物㗎，係，手物㗎。
講咗3問佢，有10個禮貌嚟㗎。排好就除帽，排隊。唔係啊，新頭好，機到你啦。多謝指教。多謝指教。Elbow。